如果我哋提早攞 Social Security， 係咪究竟係蝕咧？你咩情況下先至咁做咧？如果佢嘅第一個佢嘅健康唔好，健康唔好 OK， 一邊做工一邊攞 Social Security， 會唔會俾人扣錢啊？一定啦，就扣一半咯。好啦，今日咧就請到阿 Frank 啦，我哋嘅好耐未見，好耐冇見啊！真係呢個投資專家 ，OK， 咁啊，亦都係非常之資深噶啦喺我哋年紀好大 Bay 件事。 Area， 而且我哋觀眾多數都係50幾歲、60歲都比較多噶啦。咁啊，成日有呢個問題就話，究竟幾時咧先至攞 Social Security 咧最好啦？咁啊〜三個年齡啦，62歲、67歲、70歲，幾時攞？點樣攞？基本上呢個問題係冇一個啱嘅 answer 嘅。但係如果係大家覺得你乜都唔講嘅話，我聽到好似蒙查查咁樣，咁你不如啦，你就話大部分啲人都係67歲攞就係得啦，就係中立，你唔需要極端咯，你又唔需要62，你又唔需要等到70歲，係呢個係 quick answer。但係而家啲人啊，即係身體越嚟越好啦，成日都話60歲就係以前嘅50歲，70歲就係以前嘅60歲。你會見到而家特別職場上啦，好多人都做到70歲，甚至80歲都仲好。有啲人就話越早攞就越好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嘅錢梗係攞咗先啦，唔通等到70歲咩？係咪先？我啱啱睇咗一個 number 就係2026年咧，如果咧你未攞到呢個 full retirement age 咧，即係我哋一邊做工一邊攞 social security 嘅話，年收入超過24,480咧，咁咧就會其實會扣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點話咧？呢個唔係一個屬下嘅問題，所以你如果真係67歲之後你攞咗 Social Security， 跟住你又俾人扣咗人工，你諗下咧，而家係灣區你出去做嘢，你點會邊個人賺唔到24,000幾啫？咁咪 part time 都已經都超過啦，係啦。所以呢個問題咧都唔係話你係一定需做，因為你做工嘅時佢扣你嘅錢，佢唔俾你咁多。OK， 但係咧有一個好緊要㗎。當你唔做工嘅時，佢之前將你扣嘅啲嘢咧，佢會補翻俾你。另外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呢個人67歲都可以翻工，其實係一件好事㗎。好似你啱啱話，而家啲人咁長命，係咪？所以個答案就唔係絕對嘅，因為有啲人覺得咧，俾人扣錢就唔開心咯，因為你扣我嘅 Social Security。不如我就唔好翻工咯。好多人咁樣諗嘢㗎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出去揾工嘅話，你賺到700萬美金，咁你嘅 Social Security 一個月2000、3000、2000，佢扣你一半係咪？又點啫？你會為咗扣到1000蚊一年12000，你就放棄翻工賺700萬美金？OK， 所以唔係做咩嘢都係 win，你 you always win， 唔係咁嘅。所以我覺得67歲可以翻工嘅話，但係應該咁樣翻工就 Social Security 俾人扣，我又覺得 OK 咯。啱唔啱？首先講到 Social Security 究竟係乜嘢咧？係咪一個政府嘅福利先？都唔係，都唔係 OK。都唔係，其實係政府強逼我哋放錢入去。你第一日翻工嘅時，你嘅 W2 入邊咧就係一個 FICA 或者有啲人話 Social Security 嘅 tax 係咩咧？就你自己嘅人工佢就扣咗你，好似係6.2%。你嘅老闆咧都要幫你放6.2%，就加埋一齊就12點幾個 percent。所以你今年賺咗10萬，OK， 你就俾人扣咗1萬幾噶啦。咁啊，當你未來嘅 Social Security， 所以其實係政府強逼你放嘅。即係你大家見到張 paycheck 啦，其實你睇清楚咧，你見到有一個叫做 Social Security tax 咧，就係嗰樣嘢就係強硬地扣咗㗎啦。咁啊，其他個稅就放第二啲嘢啦，僱主啦，咁佢都要抌6% 落去嘅，即係可以 match 咁樣。咁 at the end of the day， 嗰個其實就係你以後退休嘅。所以好多人話點解要做夠10年啊？做得越多咧，咁啊錢就越多咧。咁嗰個就係一個定位就喺嗰度啦，係嘛？係啦，佢嘅limit 好似而家係14萬幾，所以如果有一個人係靠
6.2%，咁呢個人人工係10萬，同一個人人工係20萬，扣啲人唔同，但係10萬就一定係扣6.2%啦。但係20萬嗰個人咧，佢有一個上限。扣到14萬幾嘅6.2%就唔會再扣噶啦，所以如果呢個人人工係100萬，佢都係扣14萬嘅6點幾個 percent，所以每一年呢個 number 上限佢會調整即係調整少少嘅，係啦。係。嗱，62歲啦，啱啱講過啦，67、70，簡單嚟講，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咧？如果 full retirement age，所以所謂嘅 FRA。Full retirement age，即係叫做標準嘅退休年齡啦。咁啊，67啦，應該係啦，而家係係67。67歲咧，你就攞100%，但係所謂嘅100%，你嘅100%同我嘅100%係唔同㗎。可能你係一個月係3000蚊，我一個月係2000蚊，OK。所以假設我係2000蚊嘅話，如果我又唔係67歲攞，我就需要錢，所以我62歲就開始攞。我嘅2000蚊我就攞唔到2000蚊㗎啦，我係攞2000蚊嘅70%。70%， 1400蚊。1400蚊，嗰個2000蚊係你個 retirement age 嗰個價錢。咁係啦點樣睇到咧？其實喺點樣翻得到咧？好好嘅問題。而家啲 Social Security 就5年就寄一次 statement，係就唔夠快咯。所以而家最好嘅方法就係有一個政府嘅網站係 ssa.gov。OK，SSA.gov 係。啊，呢個係即刻拉筋可以睇到㗎啦。佢見到你過去你交咗錢嘅嗰啲 record 同埋你嘅人工係幾多，好清楚嘅喺入邊。OK，that's really good tips。佢會估係你如果係67歲退休嘅話，根據你而家翻工嘅人工，佢估你係攞幾多，所以大家唔使計數㗎啦，即刻入去睇。但係有一個問題，佢嗰個係根據如果你真係做到67歲，同埋你嘅人工不嬲都係好似而家差唔多嘅話。如果咧，我而家55歲，咁我見到我67歲可以攞4000蚊，我係好開心啦。我就話唔做嘢㗎啦。咁呢個 number 又轉㗎啦，因為你係少咗10幾年嘅高人工嘅嗰個 number，所以大家要知道一件事，你見到嗰個 number 係預估㗎，唔係保證㗎。唔係保證係。係啦，呢個大家要知。咁咧就話到70歲啦，咁啊當然每個月嘅金額最高啦。咁同67歲有乜分別咧？有。啱啱我話，如果提早攞咧，你就少咗30%，就係攞70%。如果你延遲到70歲嘅話咧，佢就都俾你24%。所以每一年就多咗8%。所以即係用翻2000蚊嗰個就話，你67歲就攞2000蚊啦。咁但係你多咗24%，都大概500蚊左右啦。係啦，同埋咧唔係一定70歲，你都可以選擇68歲攞，你都可以選擇69歲攞。你遲一年咧，你就多咗8%。即係捱多3年，多幾百蚊。係，但係捱4年咧就冇啦。你71歲攞都唔會多㗎。即係70、100歲都冇㗎啦。係啦，你70歲係最遲㗎啦。如果我哋提早攞 Social Security，係咪究竟係蝕咧？你咩情況下先至咁做咧？如果佢嘅第一個佢嘅健康唔好。健康唔好 ，OK。係啦，因為 Social Security 好簡單咯，一個人。到咗80歲過咗身啦，或者另外一個人100歲先過咗身，梗係100歲嗰個人攞多啲咯。當然啦，係。所以80歲嗰個過咗身，如果佢真係知道佢係嗰一年咪過咗身嘅話，佢不如62歲開始攞咯。所以冇人知道，OK，自己會知道。呢個係第一個原因。第二個原因就係你需唔需要錢咯？有啲人62歲已經揾唔到工㗎啦，喺屋企租金都俾唔起㗎啦，咁。邊有咩條件可以捱到67或者捱到70歲咧？冇乜可能嘛。所以下一個問題就係你嘅財務嘅狀況，你有冇錢啦？係即係冇，譬如屋啊，或者你有冇好好嘅儲蓄啊？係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我哋就講埋先啦。咁啊嗱，等到70歲每月個金額嘅多咗24%，暫時睇24%啦，係咪先？個 benefit 係咪就係好似62歲攞咁？你身體好啊，嗰啲 benefit，仲有冇其他 benefit 會更加好咧？等到70歲。冇啊，因為呢個係銀碼嘅計數嘅問題咯。如果你係夠健康嘅話，佢哋有計數。如果呢個人平均可以
學咗差唔多81歲、82歲嘅話，你延遲到70歲就大咯。如果呢個人嘅就係活到差唔多78歲，可能佢62歲攞就好啲咯。但係你開始攞錢嘅時，你其實唔知道你會呢個身體狀況點？係咯喂，你可能會睇下有冇長期病啊之類嗰啲嘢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我嘅經驗。嗯如果大家係諗啲數學嘅問題咧，啱嘅，冇數學問題乜錯。但係我知道一樣嘢係，好多人係做緊 planning 嘅時，佢係50幾歲，佢諗緊佢可以做到70歲。其實到咗60幾歲嘅時咧，佢嘅心態唔似50幾歲㗎啦，所以佢嘅心態會轉變㗎。所以我哋次次都話應該係67歲或者應該係70歲。其實呢個係唔係一定㗎？因為道理自己心態，點解而家翻工同5年前唔同咧？係以前翻工係 OK 㗎，點解而家翻工好攰㗎，同埋身體唔舒服？我點解咁樣做工咧？我都唔知會幾健康咯。同埋喺灣區嘅做工嗰個淘汰越嚟越快啦。以前話50、60歲可以做到老嘅，但係而家40、50歲，因為可能個 competition 太勁咧。係啦。佢特別做高科技嗰啲咧，你俾人淘汰就俾人淘汰。嗰陣時你冇得俾你諗啊。如果你諗住係65歲開始攞，但係到時你覺得身體健康，你就延到67歲咯。或者你原本諗住係70歲，但係你病咗咯，你身體全部轉變，你話即係健康情況同埋你係啦做工嘅情況會同你心轉變㗎態，你會變轉變係啊。係啦好多你話唔係，其實我仲可以做好多嘢。其實到60、70歲嗰陣時，或者社會淘汰你，咁你嘅諗法又唔同咗。係啊咁好啦，咁講到呢度咧，就係話一邊做工一邊攞 social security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想知道呢樣嘢，就話 OK。我62歲，我又做到，咁啊最簡單一句就話會唔會俾人扣錢啦？一定啦，就扣一半咯。扣一半。係啦。係啦。嗱，2000蚊62歲開始攞係1400蚊。我原本冇翻工㗎，後尾我有翻工。而家一個好現實嘅 number 就係你出去翻工，你冇乜可能係低過24000蚊㗎，冇可能㗎。如果唔係你唔使出去翻工啦。OK，咁啊，如果你做嘢係賺到6、7萬，所以你攞嘅嗰個1400蚊，佢就扣咗一半咯，扣咗係700蚊咯，咁樣咯。記住咯，我啱啱話。但係等到你之後唔翻工嘅話，扣咗嗰啲錢會俾翻你㗎。如果揾嗰個錢係少過嗱，你好少過24000蚊，係啦。咁點計咧？佢就唔夠咯。唔夠，即係譬如話你係攞緊學我哋啱啱話啦，就係2000蚊。但係你因為早攞咗，你變咗1400蚊啦。係啦。但係你如果你揾低過24000，即係如果打下 part time 啊，又真係一個禮拜做1-2日啊，咁樣嗰啲咧，咁就唔靠㗎啦。一個獎勵嚟。所以你就聽到好多人話，我唔想做太多啦，因為我嘅 social security 又俾人扣錢咯。但係就算佢唔扣你錢，你1400蚊係灣區，唔好話灣區啦，全美國都係咪都係唔夠？生存唔到嘅。係啦，所以你不如果有辦法揾到一份工係5、6萬，就算令到你嘅 social security 扣錢嘅話，我覺得你都應該去揾咯。如果嗰份工你繼續打，你繼續做得開心，你繼續做，人哋公司又唔會嫌棄你，或者冇任何情況下，咁你繼續打，你繼續做，咁咧只不過你可以62歲攞嗰陣時咧就再扣多啲，但係你而家嗰份工咧個 social security 又可以幫你繼續儲嘅。所以點解話你唔做之後？佢都係重新計過，因為你又多咗4、5年嘅 social security 啦，係啦，所以唔好覺得俾人扣係壞事。其實都係繼續儲錢貨你，可能係好事啊，可能好事。係好事嘅。啱啱你講到啦，即係話俾人扣嘅錢係咪永遠都冇咗啦？其實最好嘅方法咧，social security office 係幾好㗎。你得閒嘅話，你同佢make appointment。你入去，佢即刻可以打晒你嘅資料，佢會話俾你知㗎。你可以問佢，咁如果我遲幾年嘅話，如果我而家人工幾多嘅話，我會求幾多，跟住之後你哋補翻我幾多，佢哋會話俾你知㗎。佢計到數俾你嘅。係啦，但係我就知道 make appointment 係唔係幾方便咯。但係如果你唔急嘅話，如果佢話2個月之後同你見一面，我覺得個個都係啊，大家都應該係咯。即係我覺得你去到50幾60歲嗰陣時就可以早啲 make 呢個 plan。咁啊嗱，講到啦，我哋去到full retirement age 之後咧，咁係咪做工嗰度係完全唔扣咧？唔扣㗎啦，點樣扣法？唔扣㗎啦。如果你過咗 full retirement 嘅話，即係67歲。係啦，所謂嘅2蚊1蚊嗰啲就唔扣㗎啦。OK。係啦，所以其實冇幾年咋。
個稅個 bracket 係點計咧？會唔會扣多咗稅咧？你覺得？因為佢人工高咯，高咗啦，因為譬如我揾6萬7萬，咁我 social security 攞2萬4咁啦，當我一年攞9萬幾，咁嗰陣時個稅嘅扣係咪去到嗰個位咧？你係9萬幾咧？你前面嘅8000蚊都係唔使俾稅㗎。你前面嘅8000蚊到1萬2萬可能稅只係5%咋。係啦。你講8000蚊2萬係一年？一年。OK。乜嘢收入會被人計算咧？收入唔係淨係打工㗎嘛？你可能係話我得閒做下 contractor， 即係收1099，或者有啲投資，即係譬如我買咗股票，咁股票啊，或者有啲利息啊，咁嗰啲算唔算係一個收入咧？所謂嘅 W2 1099contractor 嗰啲係計嘅。但係如果係1099，你係投資嘅 interest。嗰啲就唔計。哦，即係譬如你啲股票啊，或者有啲 return 啊，每年嗰啲或者銀行嘅 CD 俾你嘅 interest，嗰啲就唔計。嗰啲都係1099咯，但係佢係1099 interest。interest，INT 啊，冇錯。係啦，但係你出去打工，人哋俾你嘅係1099 miscellaneous，嗰啲係你幫人整屋咯，係咩？嗰啲就係你嘅 earn 嘅 income，嗰啲就計翻係你嘅 income。OK，租金咧？租金唔係。租金唔係 ，OK。股票利息啱啱你講過唔係。唔係。退休金。退休金唔係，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。你啱啱話咩計咩唔計？諗下，如果你係做打工 W2，你都要你打工揾一萬蚊，你嗰啲會俾人扣 SSA 嘅。Exactly，如果你係打工係攞嗰啲餐館嘅 1099嘅，你打散工咯，嗰啲都要俾人扣。自己俾㗎嘛。係啦，自己俾咯。其實 actually 你係唔係公司俾？其實因為你自僱人士，所以你自己要俾。但係你投資咧，你揾到銀行嘅 CD 嘅息，嗰啲係唔使俾 social security，所以你用呢個原則嚟，你就知道咩要扣咩唔扣。OK，如果自己做決定，62歲、67歲、70歲，咁點樣去？即係我哋應該係點樣去睇幾件事，去自己 determine 幾時攞最啱咧？最快嘅 answer 就係 full retirement age，就係67歲。最好。如果你今日聽完我講嘅蒙查查乜都好似冇聽到咩，你就67歲攞得㗎啦。係啦，OK。中立唔使極端咯。點樣決定咧？其實啱啱講㗎，睇你嘅健康狀況，睇你係咪仲翻緊工，睇你嘅屋企嘅 income。有啲人係儲蓄咧，即係譬如有冇屋啊，或者有好多唔同嘅股票啊，或者好多。咁係啦，嗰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。Of course，因為股票令到你有 income 咯，所以都係 income。唔理你 income 邊度嚟㗎，但係如果你係冇，你需要呢啲錢俾租啦、買嘢啦，咁你就冇咩條件可以等到67或者70歲㗎啦。如果你係揾熟合嘅觀點嘅話，你梗係70歲先啦。唔單係咁樣，你覺得你會長命過80歲啲人？你就70歲開始攞，你千祈唔好62開始攞。但係邊個人知啫？係咪？如果係結婚，我而家想講緊就係老公或者老婆突然間走咗先。係。咁嗰個 social security 會俾邊個咧？定係冇咗咧？呢個有分佢開始攞或者未開始攞有關係。係。所以有一個我 Google 下有一個所謂嘅策略，就係如果係老公嘅人工高。所以老公嘅 social security 都係高嘅，老婆咧就冇乜翻工，佢嘅 social security 係少嘅。老公嘅 social security 唔好攞，拖到70歲，因為咧佢拖到70歲，佢嘅高咗啦嘛。係啦，唔單係高咗，因為佢原本就多，所以又多咗24%，就令到佢全家就好好。但係老婆咧原本就唔多㗎啦，所以老婆提早62歲就攞咧都係好少。咁所以就老婆可以攞先，跟住就老公，即係睇邊個揾錢多啲啦，係嘛？咁可以一個考慮啦。同埋呢個我點解係咁樣講？因為你啱啱話。如果一個過咗生嘅話，如果啱啱呢個 scenario 嗰個老公過咗生㗎啦，係啦，當佢70歲、75歲，呢個好緊要㗎啦。咁老婆就可以攞所謂嘅 survivor retirement。OK，咁係根據咩？係根據老公嘅 survivor，但係老公嘅人工係高咯，所以佢老婆就攞得多咯。如果你調翻轉頭嘅話，老公一開始攞係62歲開始攞，佢就低咯，
所以點解佢要拖住嗰個收入高嘅或者 social security 高嘅拖得越遲越好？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前提，佢哋兩個屋企夠錢用，冇乜所謂，所以就玩呢啲嘢咯。但係如果兩夫妻已經唔夠錢㗎，就唔可以拖咯。個伴侶過咗身啦，咁嗰個 social security 係咪100%個另外一個攞晒咧？所以我啱啱話 depends on 係咪佢開始攞未？如果開始攞咗啦，即係譬如大家個62歲或者兩個一齊62或者67歲都攞緊，咁我當兩個一個 total 加埋4000蚊 household 啦，佢哋而家 combine 咗啦嘛4000蚊，咁呢4000蚊佢哋攞開嘅，或者有一個伴侶過咗身，呢4000蚊咪另外嗰伴侶攞到未咧？唔係，要計數嘅。要計數。佢要計數嘅。我睇一個 article 嘅，就話點解唔62歲攞咗先咧？其實咧。你62歲，你因為我當你62歲去到67歲或者70歲啦，我當你70歲嗰8年。係。雖然冇錯，你70歲嗰陣時可能你攞多咗攞翻 regular 再攞多20%，但係如果你提前攞咗嘅話，你可以拎嗰個錢嚟做投資。入袋先咯，係咪？入咗袋先，同埋你可以投資嗱。如果我而家你啱啱我哋舉嘅例子都係講緊，你係咪需要個錢？你個家庭狀況可能唔係咁好。好需要呢嚿錢，需要62歲攞，或者你冇工做。咁但係有啲人咧就係唔需要呢嚿錢，佢可以等到70歲解決咗啦。但係有啲人中間又未去到嗰個位，但係話我可唔可以早啲攞？你諗下，啱啱你講緊係2000蚊一個月。如果62歲攞，我攞1400蚊。係。咁但係我攞早8年嘅1400蚊，我又唔用啊，我拎嚟投資啊。梗係有人咁樣諗嘢啦，因為佢係根據。我哋係2008到而家，其實股市係未有個 correction，到而家都係好好嘅。邊個做投資邊個揾錢，同埋都係越危險嘅賺得越多。以前唔係話你又保守係咩？OK，所以如果你咁樣諗嘢嘅話，你講嘅説話係啱嘅，你可以咁樣做，但係你要知道一樣嘢，呢個係冇 guarantee 㗎。OK，我俾你另一個 Warren Buffett 而家啱啱先講㗎，前2日佢話佢覺得而家嘅投資嘅環境係好差㗎，全部都係 gambler，全部都是賭徒。賭徒係。大家而家覺得係。賭緊錢其實個。係啦，你啱啱話1年幾多？你話20-30%，我就話哇，你好過分啊！一年23，因為大家睇嘅都係呢個股票揾幾多，但係嗰啲賠錢啲都冇人講㗎啦。啱。所以尤其咧係 no social security。因為你到最尾30% 啊嘛，其實政府都唔係咁蠢嘅，因為67歲30%，其實你話投資可唔可以賺多30% 咧？其實都難。另外一個我就係 stand your point of view。你而家62歲攞1400蚊，同埋67歲攞2000蚊，你唔好唔記得咗而家通脹嘅問題。所以你62歲你早5年嘅1400蚊，可能佢同67歲嘅2000蚊係一樣意思㗎。因為去到70歲就可能2400蚊，你先至可以所以有啲人食餐飯㗎嘛。係啦，呢幾年打仗係咪？我哋係咪點解股市仲係 record high？呢啲大家諗唔到，但係佢就係咁樣發生。所以遲啲可能我哋覺得唔會跌，但係佢就跌㗎啦。啱啱好你又退休緊，所以點解年紀大啲嗰啲人咧，佢投資其實係應該要保守，唔係話你唔可以揾錢賺錢或者貪心得㗎，但係你冇時間去將啲錢換翻。如果你賠錢嘅話，有冇一個簡單嘅判斷啊？咁啊，乜嘢人可以適合早啲攞，同埋乜嘢人咧係適合去等咧？有錢嘅就等。冇錢需要個 social security 嘅話，你就早啲攞。健康差嘅，你唔需要呢筆錢，你都早啲攞。係咩原因咧？唔攞就冇嘅咯。因為 social security 唔係好似 death benefit，過咗身之後佢俾你一筆錢，冇咯。你唔攞就係冇咯。所以就算你有錢，你身體係差嘅，你都係攞。如果係唔知，你就
就67歲攞，同埋一件事好簡單嘅，有時你原本諗住係70歲攞嘅，但係過咗64歲嘅時，你覺得身體唔好，或者你覺得冇需要錢啦，因為冇工作㗎啦，你都可以64歲開始攞，佢會多過62歲，但係少過67歲㗎。所以而家係俾大家一個觀念，你可以咁樣 plan，但係咧你嘅人生係dynamic 嘅，又有未一定會轉變，係啦，所以我啱啱都俾大家一個 tips，如果你係轉變嘅事咧，你就 make appointment 去 Social Security。Before 你去 Social Security Office 之前，你就 log in 去 SSA.gov，佢有詳細嘅 number 㗎。你如果佢今日攞，如果我遲6個月，我又多咗1歲。有時係咁樣計呢啲。我今時攞，我係計64歲，但係我遲6個月之後，我係65歲。咁我遲多等6個月咯。呢個都係有幫助嘅。你嘅 suggest 係幾時先個啱你個年齡層去 look out to 咧？有啲人唔會等到60幾歲先睇噶嘛，即係你最好就而家就睇噶啦。而家早啲睇，早啲就 plan。但係睇一個問題，我之前見到，如果佢話Frank，你67歲退休嘅時，你有3000蚊，我就開始諗啲好嘢啊。所以我而家唔做，我都有3000蚊。過咗幾年之後，我覺得我發緊夢。唔係，佢係如果我做嘢做到67歲。填嘅交 social security， 我先有3000蚊嘅。所以如果我係50幾歲就唔做嘅話，其實嗰個3000蚊就唔係3000蚊嘅，會低咗。係啦，所以嗰個係預估嘅，我覺得係 guarantee 嘅，係啦。OK， 而家到最後啦，咁有啲觀眾啱啱睇完呢個節目之後咧，突然間想翻返去做工，或者佢已經啱啱開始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但係佢啱啱開始攞咗呢個退休金啦。係。咁點辦咧？係咪冇得攞翻嘅咧？有呢個係一個 term 叫做 do over，do over， 即係重新做過。係啦。假設佢開始攞 social security， 但係 within 1 year， 12個月之內。12個月之內，佢如果攞3個月啦、6個月、9個月都得。佢咩叫 do over 咧？你翻去做工，所以你要將你攞嘅呢3個月、6個月、9個月嘅錢，你係 social security 攞啲錢。你一次又俾翻 social security，你俾翻之後咧，全部重新 reset， 都冇呢樣嘢發生㗎。但係一定要12個月之內。係，唔單係呢個，你一世只可以做一次。一次 OK。你唔可以做一次，我可以生下一次，我開始做。即係諗清楚，你即係譬如話今日我62歲，啱攞幾個月，突然間有個人話，我想呢間公司請你做嘢啊，咁人工有都幾好嘅，又有一個好好嘅商機，你好中意嘅，咁其實俾翻我幾千蚊俾佢，但係你重新又俾翻你嘅啫，之後咁其實都應該係一個好好嘅。其實我哋一路係講緊 social security 攞幾多靠幾多。有一個觀念就係你唔好唔記得做，你唔好只係懶呢個問題。如果你出去揾工可以揾到6、7萬、5、6萬、10萬，你點解要放棄呢個工作嘅機會咧？你慳啲錢係慳200蚊、300蚊一個月，但係你揾到幾千蚊10倍、20倍咁樣。有啲人好中意貪稅。係佢就冇諗到揾錢，佢又覺得一揾到錢就俾好多稅，佢唔開心。但係俾稅係你走唔甩㗎啦，所以點解你要一路諗緊慳稅？梗係我話可以慳嘅，你梗係慳啦。所以講翻 social security 一樣咯。如果你揾唔到錢，你梗係要攞 social security。但係你揾到錢嘅話，你嗰個大好多數㗎啦，同嗰個慳幾百蚊，兩個你自己要平衡。我下次就可能同你講啊，即係譬如究竟你打稅點樣令到你之後可以揾，即係你退休之後個 difference 嗰個錢嘅分別係幾多啦？咁啊，今次就好多謝Frank 上嚟我哋個節目啦，俾咗好多 tips 我哋，解釋咗好多嘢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啲咩留言嘅，有問題都係俾阿 Frank 嘅，歡迎大家留言啦。咁睇下阿 Frank 會同我哋一齊去每一個回答你哋嘅問題嘅。好啊，OK，thank you so much。Thank you。拜拜。拜拜。